嗱，好啦，嚟到呢個部分咧，我哋會睇睇咧點樣用質因數分解去揾最小公倍數嘅，亦即係 LCM 嘅。咁喺個做法上咧，我哋首先就會用短除法啦，將每個數咧都除到盡先。咁而除到盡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呢個質因數連乘式咧去表達咗個堆數啦。咁然後咧就會繼而咧就揾到個 LCM 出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即刻睇睇啲例子啦。舉個例啦嚇，譬如話12同18咁樣計啦，12除到盡啦，2、6、1、12啦。跟住就2、3餘6啦。咁而家見到咧就係佢最後嗰個雙呢一度咧，佢咧就已經變成咗一個質數啦，係咪？即係最後個雙係質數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去到呢度就為之計到盡啦，咁啊可以停手啦。跟住咧去到18啦，18咧就2、9、1、18啦，跟住就3、3歸9啦，又除到盡啦，因為最尾個雙咧已經係質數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可以停手啦。咁跟住要做咩咧？就係咧，好似之前咁樣咧，我就寫啦，12等於2。係嘛？二嘅二次咧，二嘅二次乘3啦，二嘅二次乘3，跟住咧就會去到18啦。18咧就等於二乘翻咧就3嘅二次可以對齊啦嚇，咁樣啦，跟住加翻條橫線啦，跟住寫啦 LCM 啦，等於乜嘢啊？嗱，見到咩就抄落嚟啦，見到2係咪？咪抄咗嚟先啦。咁但係2定1咧，嗰個指數應該攞邊個咧？我哋會揀大啲嗰個嘅嚇。咁所以寫個2嘅，咁然後咧就去到呢度咧，就寫翻3嘅二次，因為2大啲啦嚇，咁啊計埋佢啦，跟住2餘4啦嚇，呢度咧2餘4啦嚇，跟住咧就3、3、9啦，4、9啊36啦，咁所以咧36咧就係呢兩個數咧嘅最小公倍數啦。咁但係3個數嘅情況又點咧？我哋睇睇啦。咁假設其中兩個數就係12同18啦，我哋另外加多個數俾佢啦。舉個例係譬如話16啦，16咁啊2×8=16。2、4餘8，2、2餘4啦，咁計到盡，因為咧呢個咧個雙已經係質數啦，係咪？唔使再計落去啦。咁然後咧就寫啦，好似啱啱咁樣啦。12就等於2嘅二次乘3啦，跟住到16啦。16咧就等於咧咩啊？2嘅4次啦，係咪？2嘅4次啦，跟住咧就係18啦。18咧就係等於咧2乘翻咧3嘅2次嘅，我加翻條橫線啦。好啦，跟住等於啦，寫咗2先啦。咁我哋係攞最大嗰個嘅，咁4係最大就寫個4啦嚇。咁然後咧，跟住到3啦，3咧我哋咧就攞最大個，即係2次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2餘4啦，4×82×16嚇，16就乘翻3×3=9咁樣嘅，所以答案咧就144啦。所以144咧就係呢3個數咧嘅最小公倍數嘅，即係 LCM。